邊度喺度嗌咩字啊？我等你好耐啦。好，你好嘢，怪獸，你係咪怪獸先？我係怪獸，加稅怪人，係加稅怪人。喂，音樂我先講低嘅。好，你企喺度做咩啊？就等我而家收拾你啦。不過我哋要去啲空曠嘅地方先決鬥，呢度太細啫啦。好，咁要去邊度啊？係，去邊度呢？冇錯，究竟要去邊度先好呢？香港地少人多，四周圍都係咁逼，咁樣莫蘭治會揀邊度同阿加稅怪人打過呢？頭先就講到阿莫蘭治正喺度諗緊要去邊度揾一個空曠嘅地方嚟對付阿加稅怪人。不過超人果然係超人，認真夠晒決斷，話去就去，話做就做。而家阿莫蘭治就嗱臨拉埋阿加稅怪人去試下邊度會比較好啲，用嚟比武嘅地方啦。而嗰個地方就係尖東的士高。得係我坐喺度聽唔見我嗌風雷劍嘅，喺射標彈晶印刷廠裏邊。哇！都唔得，呢度太多工廠妹會令我分神嘅。喺錄音茶樓裏面，哇，都唔得咧，咁多雀仔。喂，喺寫字樓裏面，哇，即咁嘅聲嘅，唔得。喺港督府裏面啦，呢度得啦啩？好，就呢度啦。哇，係咪呢度啦？係啊，我就快搭車搭到暈晒浪啦，老細。老細幾多位吓？嚟呢個快樂噴泉嗰度一齊沖個涼先啦。想有男性魅力，記住去快樂病肉代客泊車。